大家嘅信任真係我最大嘅動力。ELC 成立到而家，一直以來都會收到好多 compliment， 就係你哋收到個袋覺得好靚，好開心，都會 send 翻啲 message 俾我。我喺呢度今次特登錄條片同大家講聲 thank you， 真心嘅，你哋每一次嘅讚賞都會令到我好有動力。咁究竟點解我哋 ELC 可以做到價錢咁有競爭力呢？其實主要有2個原因。第一，我旗下有好幾個唔同嘅品牌，大家可以共享資源，分擔成本，咁就唔使咁多 markup 啦。第二，呢個係我嘅興趣，又可以收到唔同嘅 Hermes 嘅袋，我已經好開心，夠 cover 就 OK 啦。當然啦，我唔係開善堂，都要揾錢嘅，但係我哋絕對唔會賺到盡。購買流程好簡單，見到我哋喺 Facebook 同 IG 出嘅 post， 如果你有興趣可以 inbox 我哋攞細節圖，睇完滿意，你俾錢之後，我哋就會將嗰筆錢直接俾翻個袋嘅主人，大家可以放心。每個袋喺出 post 之前，我哋都會經過第1次鑑證，你俾完錢，我哋仲會送去第2次嘅第3方鑑證機構去鑑證，最後個袋到我手，我仲會親自用多1次 Entropy 嘅國際鑑證，仲會附送一張證書俾你。假如係特殊皮革、鱷魚皮、蜥蜴皮、小眾袋款，或者係最新嘅 stamp， 以及係年紀好耐嘅 vintage 袋 ，Entropy 系統未必有資料庫可以做到鑑證，但係香港有冇機構可以做到證書？喺呢個情況，我哋就會將你個袋送到亞洲區最權威嘅中檢 CCIC 鑑證，你會攞到正式嘅中檢證書。如果你心目中已經有一個好想要嘅袋，而睇我哋啲 post 一直都冇你想要嗰個袋，我哋仲有一個專人嘅1對1揾袋服務，就係我哋嘅 Elite Luxe Concierge Service 啦，幫你揾到你嘅夢中情包。有任何問題歡迎隨時 PM 我，你哋每一份信任我都會好好珍惜。今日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